夜光貝就兩味蒜蓉炒同埋刺身，龍蝦咧我就叫咗中 size， 就煮海鮮粥同埋呢個清蒸龍蝦。呢度成餐係呢個係 exactly 我屋企烤雞翼嗰種香料味，好怪呢個魚子咧都係非常之新鮮，粒粒咧都係飽滿。除咗香味，樽嘅顏色同埋個 label 都可以揀自己想要嘅款式，咁就得到一支獨一無二屬於你自己嘅香水，只係成為5500 yen 咋。呢隻龍蝦係超巨型，誇張到爆嘅 size。佢話沖繩縣特產嘅夜光貝，原來可以整刺身食或者炒帝王蟹，仲有中文、日文、韓文、英文嘅，就話可以加工。海膽咧，佢都係北海道產，又唔係沖繩。咁有呢盒咯。類近我哋香港嘅熟食中心，買完之後就上2樓嘅餐廳嗰度加工3款海鮮，每人都係只係收多500幾 yen，個價錢都幾合理。佢哋係有指定嘅合作餐廳，直接帶埋你上去。夜光貝就兩味蒜蓉炒同埋刺身，龍蝦咧我就叫咗中 size， 就煮海鮮粥同埋呢個清蒸龍蝦。呢大嚿龍蝦超新鮮，頭先做嘅游水，揀鹽焗或者清蒸，咁新鮮嘅梗係揀清蒸啦。啲肉質好鮮啊，好彈牙，超新鮮，乜都唔使點，而家好好食，啖啖肉。試下個龍蝦粥先，頭頭尾尾咧都有啲肉仔嘅，咁就全部攞晒去煲粥，啲顏色都好濃郁嘅粥底，新鮮好好食。而啲沿海嘅城市梗係要食海鮮啦，不得了真係。我哋揀咗呢一款海膽咧，佢就話濃味啲嘅，但係咧佢半版海膽就係跟一包紫菜，第一嚿乜嘢都唔掂，就係食咗海膽嘅鮮味先。拖羅超肥味。啲油脂豐富到咧，一擺落個口度即刻肉，啲油咧係滲晒出嚟，某啲部位係少少腍，跟住辣，有啲位係少少爽咁樣嘅。我覺得呢嚿已經好夠啦，佢係肥到咧有一塊脂肪喺頂，好似五花肉咁肥。呢個油脂咁重咧就蒜蓉炒嘅夜光貝，佢蒜蓉味唔算好濃咯，冇搶走佢個鮮味。新鮮彈牙，呢度成餐係28000 yen，即係千幾蚊港紙就可以食到咁多道咁新鮮嘅海鮮。呢個魚市場咧比想象中咧都係乾淨。刺身係唔需要加錢嘅，因為係樓下海鮮檔嘅師傅湯，1100 yen 就係2個人嘅加工費，下面2個300 yen 咧就係飲品嚟，最後多咗一個400 yen 咧，睇翻 Google Translate 咧就係話佢攞嚟煮粥嘅稀飯。餐廳呢度冇隱藏收費，講真咧樓下稱海鮮咧點樣計就真係得佢哋自己知，不過整體價錢算好合理。我哋頭先幫襯嗰間水產店咧就係呢間中真水產，個店員哥哥姐姐係識得講普通話嘅，又喺路口，加埋好多台灣人幫襯，好好生意啊！順家轉，我哋入咗嚟機場呢度行街。我哋走嗰日咧係非常之早嘅11點幾咁上下，應該唔夠時間行。喺國際通過嚟咧個時間唔係好耐咧，就特登入嚟行下，睇下買定啲手信。除咗買衫，仲有好多嘅手信店喺呢度行過去，包你買得齊你想要嘅手信。呢個薯片好食，好 Q。佢話自己係汽水唔係酒嚟嘅，係用咗宮古島嘅鹽整。我哋叫咗杯雪糕，買咗支頭先呢個汽水個雪糕咧，係好多唔同味嘅鹽俾你點，柚子鹽、肉桂鹽，係非賣品嚟，最期間限定嘅 herbs 嘅鹽。呢個橙色嘅呢個唔知乜嘟嘟，呢個係 exactly 我屋企烤雞翼嗰種香料味，好怪呢個。柚子鹽咧係攞嚟點豬肉先好食，糕咧係甜嘅嘢唔知點咁樣，即係點翻呢個原味，試咗幾個味都好怪。反而覺得最好味都係一開始呢個期間限定嘅肉桂鹽同埋原味呢個鹽。好靚喎！呢個筷子托石錦當，嗱呢個搭模都勁得意，呢個輕力嘅喎，佢隻咧都有少少唔同樣喎。啲鼻啊邊呢隻圓啲，呢個尖啲喎。我買呢對翻屋企先，佢唔貴啊，1200 yen一隻啫。呢個係白海葡萄，一睇就聯想到佢係做緊啲咩？菠蘿片扮菠蘿片嘅筷子托。今晚食呢一間餐廳咧，好地道，完全冇華麗裝修，982年已經開業噶啦。賣嘅咧係 CP 值，價錢相宜，分量大件。用電子落單，仲有中文版 menu， 仲有龍蝦揀。最特別嘅咧係佢啲魚咧係跟大細去計個價錢，好似呢款黃鯛咁樣，當日賣剩2條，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想要嘅大細去揀。其實一共有8款魚揀，不過佢個 number 咧我就唔知佢係指個魚嘅代號啊，定係個受歡迎嘅程度。老公叫咗呢個鰻魚丁啫，仲好好咁樣又跟咗2塊，唔係2塊喎，係4塊魚生喎，好大條喎條魚，份量超大，包你食飽飽。熟食嗰啲唔錯嘅，魚生我就覺得一般。如果你係住喺美國村嗰頭咧，其實都值得嚟食下嘅。不過好似我哋咁喺喇巴士揸成個鐘頭車上嚟咧，我就覺得又未至於好食到咁。
哇！呢個門口有啲型，一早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在地早餐店度食早餐。呢一間呢真係當地嘅小店，係完全冇遊客㗎。我哋目測咧見到全部都係附近嘅上班族，同琴晚間餐廳有啲相似，不過我比呢間更高分，食物質素高，價錢抵食，地點好方便，喺喇叭市中心，喺正對面有間超大嘅松本清，食完早餐仲可以過去行下，幾特別。前菜跟咗一塊岩鹽片，可以增加蔬菜嘅鹹味。啲用料咧好新鮮，但係咧啲飯咧就淋咗少少。佢如果啲飯咁淋咧，再加埋嗰啲茶漬嘅茶咧，濕得滯我覺得。如果啲飯再硬身少少就 very good 啦。但係啲料真係好得，魚子咧都係非常之新鮮，粒粒咧都係飽滿，同埋咧係晶瑩剔透，完全唔係塌晒啊，好唔新鮮嘅樣。老公個魚定食都好好食，頭先我食咗一嚿正，我覺得好食過琴晚我哋去食嗰間魚食堂。留意翻佢係開7點 ，last order 係下晝嘅2點，跟住就閂門。嚟呢個地方叫做港村外人住宅，應該讀啱嘅。我記咗幾次都記錯個名。啲文青小店咁圍埋一條村落咧，俾大家行下食下嘢。佢就喺 Parco City 附近嘅，所以如果大家離開呢頭嘅話咧，就可以順手2個地方行晒。就咁睇有60幾間屋仔，好似好多，但其實有啲係吉，所以算係幾快行完。每一間屋仔都唔同顏色，有黃有紫有灰有藍有綠。有間 vintage 店啲嘢都幾得意，店主係位外國人，間鋪都算大，同埋貨品種類好多，簡直就係成個跳蚤市場咁，所以都可以 spend 啲時間睇下。Snoopy 咪可以嚟望下，因為都幾多佢嘅產品。嗰啲鬚好短啊！仲有呢間簡約風小店都好靚，行得好舒服。但係我唔記得咗佢係幾多號屋，因為我掛住喺門口度影貓冇影低到。佢啲碗碗碟碟都好有特色，好靚。不過我有土地問題，所以只可以睇唔可以買。我今次重點想嚟嘅咧就係呢一間自己整自己嘅香水。一行到去門口已經聞到好大咁香味飄出嚟，已經呢度寫晒日文、簡體、繁體，全部都有得俾你睇。試完之後我就覺得跟翻佢建議揀2至3隻味咧真係夠。現場有好多香味揀，但係因為成間鋪都係所有嘅香味 mix 埋一齊，一種好濃烈嘅香味嘅時候，逗留得耐係連嗅覺都好疲勞，聞埋咖啡豆都唔掂，所以我建議唔好搞得太耐，速戰速決會比較好。除咗自己 mix 香味嘅香水，現場仲有一啲佢哋已經 mix 好咗嘅香水可以買，價錢仲要一啲都唔貴，只係百幾蚊港紙啫。店員仲會同你 confirm 你揀嘅香味想偏重邊一隻味，個比例比較多啲、濃啲、淡啲。Serve 我嘅呢位攣頭髮嘅妹妹咧，佢嘅服務真係100分，係勁細心。其實整體都幾好玩嘅，可以 custom make 自己嘅香水，樽嘅顏色同埋個 label 都可以揀自己想要嘅款式，係連香水嘅顏色都可以揀。就係你哋見到嘅紅橙黃綠青藍紫。香水本身我係揀咗紫色，係咧用藍色同埋紅色咧唔同嘅比例溝出嚟，仲可以揀呢個紫色濃啲定係淡色啲。搞掂個餡，最後一步就係黐 label啦，咁就得到一支獨一無二屬於你自己嘅香水，只係成為5500 yen 咋。如果你都中意睇啲手作仔嘢嘅家品呢，建議你嚟呢個30號嘅屋仔，佢有好多唔同色彩繽紛嘅碗碗碟碟，全部都係 handmade 嘅，仲有啲飾物嘅寄賣。我一眼就睇中咗呢個袋啦，佢係一個 handmade 嘅水桶袋，有3個色，黑色我試咗都係覺得唔係好襯自己，所以最後都係買咗桃色。佢算係我呢個旅程買得最滿意嘅其中一個戰利品，因為我本身真係好中意買水桶袋。最後一晚我哋轉咗酒店，佢係位於國際通嘅隔離，轉一個街口就可以搭駁去機場嘅單軌電車。因為我哋走之前嘅一晚已經還定車，所以特登轉咗呢一間酒店就係方便去機場。間房就冇乜特別嘢啦，正正常常嘅酒店，空間都算 OK， 唔係太細嘅。不過走廊啲燈就有啲詭異，幾驚夜晚瞓覺有靈異事件。好彩最後冇事。酒店大堂仲有可以必斯放題任飲。我想提下大家，如果住呢間酒店，千祈唔好買佢個早餐。我唔知佢個油煙機係壞咗定係咩事，佢啲油煙係充斥住成間餐廳，煙霧彌漫到一個點。我食完個早餐已經成身勁臭，同埋佢啲嘢真係唔好食。哇，咁鬼難開嘅！啊，得啦，終於開到啦！睇下我抽到邊個先。我覺得最唔靚嗰個，我抽到嗰個。有一個靚啲噶嘛，有金色字我又抽唔到。而家入油，準備還車。啱啱還咗車，而家就行過去隔離嘅國際通食少少嘢，其實都幾方便嘅呢個位置，大概都係5分鐘路程左右就到國際通。
我哋突然間想食燒肉，嚟咗呢間好出名嘅琉球之牛，不過冇預約，本身門口寫冇位嘅，不過可能我哋人少咧，佢照話俾位我哋就要等一陣，所以今日可以有得食。嚟沖繩點可以唔食燒肉？花多眼亂，佢個 menu 係真係好多嘢揀嚇，用牛肉整嘅生日蛋糕。我哋嗌咗一個餐，跟住加少少散嗌嘅嘢食。第一道菜咧，特製多文醬汁燉製和麵包，就係呢個標啦，點嚟食嘅汁，再擺嚿牛喺上面食，真係好香，突然間整個意粉。呢度嘅燈光係死亡燈光，我超樣衰，將咁樣中文嘅嘢，關於如何烤肉，好 detail 咁樣講。牛舌開始烤嘅時候請勿移動，烤個3分鐘咧，直至個表面脆咧，再反轉烤1至3分鐘。第二個菜馬鈴薯，呢個馬鈴薯係一個謎，幾有造型，但係咁樣食好古怪。牛嘅沙司米，哇，好腍啊！雖然生啊，但係個部位靚咧，腍到爆。生牛壽司，但我覺得咧頭先個生牛壽司麵好食啲，因為嗰個有少少醬汁去提鮮。牛真係厚切的，白飯任裝。哇！啲牛一定要加飯先好食。牛肉湯好好食，真係超好送飯。我已經食完第一碗飯，啱啱 order 咗第二碗，好辣喲！呢個就係個主菜菲力牛排，裡面仲有少少生生嘅。但係出面看到脆面正，我哋再追加咗一碟2份嘅雞肉，一夾起見唔見嗰啲肉汁啊，擠出嚟啊，流出嚟咧，油貼心嘅服務俾遊客，無啦啦你話幫你哋影相啊咁樣啊，影之前咧佢仲勁細心咧，幫我哋執好晒啲碟，又叫我哋俾心心啊。隔離台嘅台灣遊客咧應該生日，佢哋嗌咗個嗰個牛肉嘅生日蛋糕，職員咧真係交晒氣，佢哋入嚟咧一齊唱生日歌。邊個朋友屋企人生日嚟到呢度食，記得呢個蛋糕。配裝你見到晒咧，佢裏面啲海草一條條，同埋海草、海藻，再追加咗幾樣嘢，成台都係嘢，飽飽。呢度先係2萬yen咋，真係好抵食 ，quality 真係好好。食埋個雪糕宵夜，沖繩之旅就完美咁完結。中意嘅話就留言留個心心支持下啦，拜拜。